Hello， 大家好，又翻到嚟阿傑嘅 Minecraft 生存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打算落地獄。我哋就喺個堡壘嗰度探索下啦。咁我哋走之前就爆揾嘢食先啦，因為落地獄都唔知行幾耐嘅。你想唔想一齊落去啊？要一齊咯，不嬲都係一齊落去啦。呢個樹。係啦，咁我哋今集就會落去地獄玩啦。玩？有啲叫玩咩？咁我哋攞嘢食落去啦。睇下做咩？着咩裝落去先？咦，有個藍瓜係。攞唔攞？鐵裝啊！鐵裝。啊，就着鐵裝啦，啲鎖鏈裝上。呢度唔用得嘢，可以喺度。因為嗰度要俾南瓜生嘅關係啦，咁我哋種下啲面嘅。一打出去有，仲鬼落咩？咁我就帶35支火果入去啦。應該夠用㗎啦。咁如果有人記得嘅話，就我上集就執咗個凋零怪嘅頭啦。我都唔知點解會執到，殺咗之後突然間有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先揾嘢食就落去啦，唔等啦。整多少火把咧？49支應該夠啦。係咯。擠翻啲。哦，得先買嘢食先。點解落唔落去啊？咁有得去煮先啲嘢食。咁我哋而家就落去啦。如果你落過嚟而家啦，我一陣間唔會揾你嘅。點啊？我整翻個堡先。啊好啊。而家整翻個堡。又係等你啦。咁嗱，我都整咗買嘢食嗰陣。個包先啦，薯仔堡咁多。如果大嘢食。我燒薯仔，唔緊要，我帶鬼物俾你。帶鬼物俾你都係。咁我遲啲惹翻隻羊翻嚟先。又係唔係？又係整係咯，都係羊冇食。行啦，我哋。好，我已經落去㗎啦。你都要落嚟嘅。咦，陣間係甩機，你快啲過嚟啦！好啦。我已經準備埋啲嘢食俾你啦。大家睇下困難難易度係咁，用音量就較翻大少少，費事大家聽唔到。而家落到去俾啲嘢俾你食下先。OK， 3個麵包咯。你係咪撈緊啊？係啊。得唔得啊？好快咁撈。不過其實慢到出汁。咁啊，點咧？係咯，你咁慢，咁我行先。因為仲撈緊啊！冇搞錯啊！不可以出邊做活動。你咪有翻返成？冇啊！我等緊你啊！唉，唔理你啦，我都係，次次都係等你，我費事理你都。唔好落嚟啦！撳甩機。爭好多人。冇咯，想講你自己。你去咗邊啊？而家？我終於落到嚟啦！你落咗嚟咩？落咗嚟啦。OK。咁我哋今集就去呢個嘅地獄堡裏面探索啦。就唔知可唔可以上去宮殿咧？咁我就上緊去啦。但係你就可能要慢啲。
然之後你又話咩上面要落翻嚟掘嘢咁樣。係啊，我要掘嘢。咁我而家又落到去啦。我好彩有帶個南瓜批喎。你有帶嘅咩？啊！我唔收俾嘢食你啦。我帶啊！呀！你快落嚟啦！呢個其實好恐怖㗎啦，哇！你已經落鬼咗去等鬼你啫。我沿住你拆火包嗰一方啊！唉，你肯定行錯路，算啦唔啦，唔等啦，唔想再等你。呢度係呢個豬啊！呢度。我食嘢啦。咁我哋行呢度啦。好，呢度就封咗我方嘅。好。係咯，上次我記得我哋落去之後揾到另外一邊嘅宮殿嘅，咁我哋就行過去啦。呢邊啊嘛，咦？見到你個名喎。我已經行到老遠啊嘛，咦？唔係呢度。誒，啊！呢度落嚟。hello。行第二面啦，呢邊冇嘢。哇！露台喎。你第一次落嚟都唔企啊？因為其實我已經落過，已經探索咗勁多。我記得係咪呢度咧？好似陣風。係啊，呢度啊！你唔跑啫。喂！哇！紅眼烈焰使者攻擊我啊！救命！我早聽到聲啦。係啊，你小心啲喎，喺度喎。你搞掂佢啊！我有支殺手啊！冇搞掂。有啲幫㗎。走啊！響住個票。小心啊！唔好掘我插嗰塊石嗰度啊！係啊。之後先叫你唔好插。因為上面通常都係啲煉神嘅幫。上去。喂，沿住呢度行先啦，咁我哋就。哇！呢個恐怖啊，要搭路啊。咁我哋就探索呢度一陣啦。費事啊！你幫我採啲啊！需要嗰隻。喂，掉史萊姆喎！打！跌咗落去下面咯。唔係喺度喎。打啦！掉史萊姆一定要打㗎，我哋整礦火性。執到啦！執到嗰啲火球仔啦，可以整礦火性嘅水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可以教你哋整㗎啦。喺呢度深度啊！你。喂，唔好行落去啦，好鬼危險啊！攞翻嚟。打我落去你又死。唔會。行呢邊啦。得。成日自己打斜行，好危險。其實我有火焰保護。我哋行啦。咁我先。睇唔到啊！咁咪行呢邊啦。你啱㗎。好似幫下嚟嘅。咩幫下？咦？但我想講個拆怪箱係冇嘢嘅咯。咁靈異？係喎嚇。冇嘢嘅喂。咁呢個時候掘咗佢咯，橫掂都唔會有經驗值嘅啦。有嘅喂。咁奇怪？咁啲烈焰使者去晒邊啊？咁好玩？冇烈焰使者，喂你去咗邊啊？冇掘嘢喺度。我要返屋企要啊嘛。呢個冇烈焰石嘅方啊！呢度冇乜嘢探索嘅咯喎，你上咗去。個南瓜批佢捱好耐，哇！爭啲飛。你行啦嗬，行過嚟。有熔岩喎，但係。過嚟啦，你得佢。喂，小心啲熔岩喎，你嚟啊！黐線你都，一定死硬咯。耶！卡實咗喺度啦，有冇卡實喺度咁樣？哇！乜水？唔係你啱啱跌咗入火入面。咩？係
你唔知咩？連自己跌咗佢都唔知。哇！扣得好快！又係火嘅保護嘅，你點㗎？誒，終於冇啦。扣幾多格心啊？勁多格，因為我本來仲有幾多格啊？咁而家3格，入邊啲嘢食咗。好啊，再開一嚿麵包啊，唔係，因為仲有6嚿薯仔，得俾你。你趁而家食咗嘢先啦，呢度咩都冇咁。虛無。呢度冇嘢嘅入我有好多粒面，冇嘢嘅呢度。你補晒啲肌肉度未啊？冇晒啦。哦，咁得啦，你會補血嘅咧。行翻過去啦。行第二邊。4邊都冇路喎，唔係佢3面都冇路喎。咁呢啲啊？好。呢度就有啲咩探㗎？呢度好似咩都冇咁樣嘅，都好似虛無咁樣咯。我哋睇下呢邊。哇！隻皮甲裝。冇嘢嘅又係。你都係。有嘢嘅咩？呢邊好似廢咗。嗰啲好似空咗咁樣。哇！小心飛落街。係熔岩嚟㗎嘛？點解宮殿全部彎角角嘅？唔同物料都用整嘅路，點解呢度有路嘅？咁就繼續咩都冇。咁我哋上返去啦，係咪？上返去咯。呢度有邊啊？好似光咁，唔知去咗邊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上返去啦。咁即係起碼都有啲收穫先。有冇收穫？小人係啊，都算係收穫啊！可以整抗火性嘅水，咁抗火性嘅水就固然重要啦。唔係呢邊啊，直行啊，呢邊啊。然之後呢條柱嗰度就係我哋行返屋企嗰條路啦。咁抗火性嘅水有用之處其實都好大嘅。你可以用岩游水。但係嗰啲叫熔岩之肉，我就話你死。佢係抗咗火點會死啊？連內9度都唔扣，何來死啊？好，我哋翻上去先啦，咁係啦，順便我片佢養住埋條天藥水先。係啦，我哋上埋去啦。有啲嘈雜聲。咩啊？村。哦，滅村。哦。What？咁恐怖嘅？我哋今集時間就係咁先啦，因為都幾忙，係咁先，拜。